呢個利是封今要需要6個利是封，將佢封埋口。跟住呢，只有2種折法嘅啫。第一個折法呢，就係將個利是封對折，然之後呢，一邊留返少少位嘅中間呢度，唔好接晒入去條邊嗰度。另一邊呢，貼實條邊嘅。好，呢個方法呢，接3個。第二款呢，今次金色字喺入邊對折，接一個3角形出嚟。呢邊都係咁樣，都係接3個。做咗條魚尾，跟住呢，將頭先留咗少少開口呢一個位呢，攞一邊出嚟，呢邊都係有一個開口，呢邊2個3角形搭埋，釘住佢。第3個都係。跟住將佢反翻出嚟，將呢度剪少少，留翻少少邊啦，做一個魚鰭嘅，剪4塊，是但4塊都得㗎啦。呢個剪2邊啦。呢個係魚個嘴啦，呢個後面啦，咁我哋加翻條尾落去，擺咗喺呢度，跟住呢，用釘書機釘埋佢，另一邊釘住，跟住接埋呢度落嚟釘住佢。釘埋呢一面，然後呢，到個魚鰭啦，2張正面嘅搭埋一齊，擺上上邊。呢度一張啫，然之後呢，揾隻手指呢，將個魚肚整翻脹佢。大家可以喺文具鋪買一啲活動眼睛黐埋落去，咁就完成啦。